大家好，全新一輯回家小百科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集我哋將帶大家深入了解 BC 省面積最大、發展速度最快嘅城市之一 City of Surrey。Surrey 呢個地方憑住快速增長嘅人口、完善嘅基建、多元化經濟同優質教育資源，每年吸引超過萬名新移民同專業人士來呢度工作同定居，並一直穩守北美投資熱點嘅寶座，仲吸引住全球目光。截至2024年，Surrey 嘅人口已經突破68萬，勞動人口有37萬，預計到2031年會衝破80萬。而且，Surrey 嘅就業市場一直穩定增長，高薪行業好似醫療同科研嘅比例都好高，平均年薪高達12萬。教育方面，3間大學嘅擴展更吸引咗超過28000名學生同人才，而其中有超過60%嘅畢業生選擇留喺 Surrey 發展事業。隨住 Surrey 嘅人口持續快速增長，房屋供應明顯追唔上，導致租金一路飆升，市場需求非常強勁，樓市發展潛力好大。一連4集，從基建、就業、教育同投資4大方面，為大家逐一揭示點解 Surrey 會成為投資黃金地段嘅秘密，記得密切留意啊！如果大家想知更多加拿大樓市動向，歡迎隨時揾我哋了解更多。